大家好，我係柯品東。咁今日第13集啦，咁我哋就會有嘅就係蛇仔嘅喎。咁蛇仔你中意咩色咧？咁我就等下先，我條可以我條綠色啦，插翻條蛇仔嘅顏色啦。藍色就唔得嘅，因為我都係條顏色，我係條顏色嘅，唔得嘅。OK。咁我條蛇仔咧，首先咧你需要個手泵。咁咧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講，呢個蛇仔係用個簡單做法嚟做嘅。首先泵就係泵8下或者7下。如果你想用電泵嘅，如果呢個蛇仔咧用電泵做法咧，都好容易嘅，不過有時唔使嘅。咁我就用呢個咧，咁就用呢個做法啦。跟住就泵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不過咧要泵好長嘅，你就翻嚟大概1隻或者40厘米度啦，網嗰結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首先有一個鳳尾結，鳳尾結咧就係大概咧1隻細粒嘅拋度，然之後我有個鳳尾結。咁鳳尾結咧，大家可能未識點有，因為可能係好困難啦。我們咧就再教多次結法啦。我哋10幾集先教，即係教結法。之後咧，飛咗佢過去，之後咧，我哋有1隻同埋2隻，一個細嘅雙拋結，跟住大嘅雙拋結。有時大嘅雙拋結咧，就可以帶落5隻手指度。咁就係雙拋結。然之後咧，個頭已經做到啦，俾大家睇下先個頭。然之後我哋咧就想已經泵就好似好滿喎，而家咧我哋就要彎下佢，就做個佢就會就彎佢啊！有氣呢度嘅，有時都有氣嘅。爆咗啦，冇辦法啦。咁我睇下用藍色示範啦。我爆出有得脫波啫。呢個示範煲上去，同樣示範嘅時候，大家可能學下點你就冇爆波啦，都係鳳尾結啦。咁咧可能咧。爆波咧就重複多次，做多次啦。之後搭過去有一個波波，之後真係可以彎下去，就做個定型啦。嗰條蛇咧係比較簡單啲，
可能你未做過呢條蛇，屬於結構嘅，彎多啲。咁就搞掂啦。我哋下堂咧就會教你哋嘅長頸鹿，好冇？第14集再見，拜拜。